我嘅食物又嚟齊啦，呢個等佢滾嚇，一煲過嘅鵝，呢個係燜燒鵝，買都要啦，買生嘅都要。鵝髀你食啦，哇，唔食都睇下先啦。哇！呢間學校，港口中心小學。經過第二路口，然後10米向右前方行駛。即係中山啊，咁啊公交梗係冇廣州咁誇張啦。但係你喺中山，你又即係開電雞啊、踩單車啊或者開車啊都好開，係。廣州冇辦法啊！成個大灣區之中，城市大爆棚。中山算係咁。係啊，即係交通方便啊。係啊，梗係靚啦！佢啲路比珠海好先。好。珠海窄啊，細同窄啊。中山啊，四通發達。哇！你睇啲學生今日星期六嚟啊，仲要返學嘅。嗯。所以好捲嘅真係，唉。行去商場咧，順便去個廁所。Hello， 經過10分鐘嘅車程啦，我哋嚟到中山嘅一個商場，叫萬民匯。中山咧比較有趣，佢嗰啲商場咧係好多㗎嚇，可能會唔會又係呢個原因啊？好吸引啊香港人過嚟呢邊置業㗎，好多商場。咁多城市咧，除咗深圳以外咧，我認為中山商場咧係最值得行嘅。呢個叫做萬民匯啊，係啊，又有超市啊，3個地方啦，樓上仲有好多餐廳添。你亦都形成咗一種氛圍，就係好中意嚟行商場嘅咯。所以咧，商場人氣係比較足嘅。係童裝啦，小朋友又或者係美容嘅夾公仔嘅，呢度係賣童裝嘅，或者啲小朋友呢啲學習機啊。咁阿爸阿媽等緊嘅時候，又可以買個夢想啊，幾好啊，幾旺！超市都有2間，樓下又有一間，呢度又有一間。今年咧聖誕節氣氛多翻好多，就算呢啲細嘅商場咧都幾濃厚嘅。有一年咧都唔知，可能我哋理解錯，又話唔俾擺聖誕樹咁，可能出於環保嘅原因吧。有商業氛圍嘅，想客人消費嘅，擺聖誕樹有啲氣氛，起碼多一種消費模式啊！呢個係愛英島啊，賣玩具嘅，又或者樂園咯、遊樂場咯、剪頭髮咯。11點半啊，差唔多係遊到食飯嘅時候啦嚇，唔係食飯就喺去食飯嘅路上。我哋唔喺商場呢度食，我哋等陣會去食燒鵝啊，純粹係商場行下嘅啫，睇下有咩選擇咯。哇！呢個係食雪糕啊，後生唔同啊，冬天都可以食雪糕。又有燒烤啊、豆花魚啊。嗰度係食田雞嘅，嗰度仲有牛肉火鍋添，幾點鐘到貨都寫住嘅。深圳特產椰子雞啦，勁啊！呢個西關樓係廣州茶樓啊，我哋翻到廣州食嗰啲都差唔多㗎啦。又有鳳爪蝦餃嗰啲啦，豬肚雞 OK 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？冇乜乳鴿啊，係啊，可能翻到石岐會多啲啦。炒黃牛肉呢個係湖南菜嚟嘅，呢個我呢個先頭睇過啦。烤魚、蟹煲，以前我哋好中意食嘅，依家食少咗好多。團購98蚊有呢啲嘢食。呢個太二酸菜魚都係有，好開心嘅喎。對面嘅大師兄啊，佢哋好似係同一個集團嘅。對面又或者嗰度有西餐廳添，呢個搞笑啊！元熙壽司，但係好似未開門咁嘅，29蚊9一份都。佢唔係回轉壽司嚟嘅，但係都有等位喎，喺裏邊回轉嘅。基本上睇完啦，都係外地菜多。我估嘅啫嚇，因為始終佢哋呢個外地人係幾多㗎嚇。先頭喺市場都見到嘅啦，所以正因如此，好多唔係本地美食咯。一個就係先頭茶嗰個咩咯，嗰個茶樓咯嚇。唔上啦，走啦，我哋去食燒鵝啦。食燒鵝。食燒鵝啦。我哋咧係嚟揾洗手間，去2樓揾洗手間先得，好方便。
好企理，好乾淨。怕多人。一樓而家我哋落一樓行下啦。你知唔知點解要掹我就可以着褲食？如果你扮咗就。個旺好多，有賣零食㗎啦，賣首飾㗎啦，有屈臣氏啦，隔離又有重慶辣麵啦。哇，仲有一個，我嗰個唔係超市嚟嘅，我以為超市。麵包屋啦，呢層好似旺啲嘅。你賣手提電話計喎，星期六嚟嘅喎。先頭市場人多，商場就人少。其實呢幾個地方唔係好離好遠嘅嘢。雖然我哋係揸車，包括今朝早食排骨飯嗰度咧，其實都係喺呢度附近嘅。遇見小麵人多啲，食辣麵啦，都係啲外省菜多啊。即係嗰種咧10零蚊食個飯嗰種嘅多人。係啦。你啊百零蚊食個火鍋咁。貴嗰啲咧就冇乜啦。佢哋咧都係要嚟使錢，都係要消費，但係咧嗱呢10零蚊食個麵咁咯，甚至乎買個牛雜食下，小朋友高興咁咯。Pizza Hut 裏邊就人少啲啦，Pizza 已經係平咗好多。一上嚟係咁啊，唔再行啦！而家11點半啦，我哋去食燒鵝。個燒鵝喺邊㗎？都喺港口鎮。唔係啊。喺邊個鎮啊？第二個鎮㗎啦又。我有第二個鎮啦，不過唔係好遠嘅啫，唔需要。喺附近嘅都係。都係附近啲鎮，即係唔係落到咩南朗啊嗰啲。唔係。OK。石岐都未到。石岐都未到，咁咪又係石岐附近啦。唔係石岐。唔係石岐 ，OK。港口鎮，我哋又去第二個地方啦。我哋去民眾啊，揸車20分鐘，好快嘅。呢個鎮啊真係好鬼靚，交通燈路有接納入仲有啲新樓。請提前。中山每一個鎮咁行下都幾過癮。咁啊，大家最熟悉肯定就係石岐啦，石岐唔算鎮啊。波子啊，幾鬼大間4S店。唔係三角噶嘛？仲係屬於三角嘅嗰個。嗰度寫嘅，好近啫咩？其實。轉入三角快線附路。哦，咁啊屬於三角鎮啊，即係都係。唔係啊，嗰度係寫呢個民眾嘅。民眾鎮。嗰啲集裝箱啦，咁大隻船都入得到嚟嘅咧，中山。怪唔得叫港口鎮啦。其實好近南沙，超靚！呢度係三墩村啊！大部分都係種一啲樹。我到咯喎！我哋走到嚟呢度食，有冇人喺嚟呢度食啊？肯定有咧，幾多車跟住去啊？打滴滴過嚟可能。2個鐘後到達目的地。捐窿捐罅真係啊！唉，好難揾啊！唔同話啱先嗰啲港口鎮嗰啲大商場嗰啲。到達目的地咯，係有啲車停喺度，但唔知邊度。哦，可能係啊嘛。個零食店嚟嘅，誒係咪呢度啊？左邊。民眾三燈溫和園林食店附近。哦係啊，呢度啊。本次導航結束。係啦，呢一度。你睇停滿車，唉，停滿車啊，即係冇走寶啊，冇揀錯啊。餐廳啊，咁啊個個人都係食炆鵝嘅燒鵝，我哋其實最初係想食半隻，咁啊應該我估100蚊啊，估㗎咋嚇，或者95，唔知啊。
乳鴿又有，鹽油飯我睇啱咗嘅，係咯，幾好喎。究竟係炆鵝好定燒鵝好咧？因為炆鵝咧我都冇問題。台面就有煲咁咯。咁緊啊炆鵝啊，我冇問題啊，炆鵝啦，不如試下。既然都嚟到，梗唔係一隻啦，半隻夠啦嘛。唔知啊，問下老細有冇半隻？有半隻炆鵝加啲菜，加個鹽油飯，就咁嘅咋。即係食唔晒炆鵝呢度，我翻屋企食啦。今日咧係我哋食飽呢餐飯之後咧，就翻廣州啦，所以食多少少，剩啲咁多都唔怕。半隻炆鵝，半隻燒鵝咁得。半隻燒鵝得食到嘅啦。而且咧咁啊，燒鵝就諗緊啦，炆鵝你食唔晒，再炆翻好食。燒鵝再煮翻其實好難食嘅。嚟咯，有冇？問下我嘅食物又嚟齊啦，呢個等佢滾嚇，一煲過嘅鵝，呢個係炆鵝，咁啊下邊咧有個爐嘅，咁啊再嚟咧就仲有呢啲要行過嚟睇先得，仲有雜菜啦，仲有啲呢個辣椒啦，咁啊有豉油嘅，同埋咧呢個刺激啊，呢個咧就鹽油飯，呢個哇！呢個啊，公仔飯。哇！你睇下，哎呦，要攪勻先喎，依家吸翻先係嘛？未食住，等等先，好熱啊！好多客人咧一早就過嚟食，而家幾點鐘啊？而家都12:17啦，其實都唔早。我哋係等緊呢個係熱咯。終於咧又嚟到餐廳，咁啊呢個餐廳叫咩名咧？就叫做3噸燒鵝啊！上邊寫住㗎啦，係屬於中山民眾鎮嘅。哦，燒鵝都到啦，個燒鵝半隻85咋95更正95，唔係，佢係190蚊隨意咯，隨意咪95咯。 95，你睇哇！嗰個燒鵝髀燒鵝髀，幾大隻鵝髀？嗱你嚟啦，等等先，再講下交通路線。唉，上邊咧星星呢度咧就係我哋琴晚食粥嗰度咯，其實真係好近嘅，揸車20分鐘，都冇理由行高速㗎。唉，值得嚟啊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石岐啦，呢度係石岐啦，張溪啦，就喺呢度附近咯。呢度步行街啦，好近嘅啫，其實揸車過嚟啊，40分鐘嚇。啲咧好多人都話，翻嚟中山唔使一定去食張溪乳鴿嘅嚇，係有道理，只不過我哋未發掘到嘅。咁如果係城軌站啊，中山站呢度30分鐘打車啊嚇，咁啊到得到嘅。咁啊打車相信30分鐘都唔使收你好多錢咧。我哋一路上都見到好多的司機過嚟呢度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大多數人咧都係揸車嘅，打車都值得嘅。打車值啊！等等，哇個燒鵝買都要啦，買生嘅都要。鵝髀你食啦，哇唔食都睇下先啦。你食啦鵝髀，我食呢嚿啦，一上一下我食上裝呢個啦。哇！再睇下呢個部位啊，呢個部位仲吸引啦。嗰啲技術高嗰啲師傅可以剔到9嚿肥膏出嚟嘅。接落嚟試下我個燒鵝先嚇咩啊？生死貨同先頭商場比係咪爭好遠？根本一個天一個地嘅。真係啊！開車都要嚟嘅。爆完啦，先頭咧大概呢個部位，佢唔算好肥，上邊個皮咧係唔係好似東莞燒鵝嗰種硬皮嘅？冇咁乾嘅，呢啲係有油脂腍嘅，咬落去咧韌嘅，好有肉香味。尤其燒過之後更與眾不同，呢個值得嚟嘅，淨係為咗燒鵝。呢條燒鵝可以配到幾多個東莞奶粉咯？本燒鵝就腍啲，係瘦。呢邊咧即係中山啊、順德呢邊咧就肥啲，順德啊再肥啲。順德一間間，順德一間間睇你同咩鵝？東莞燒鵝係瘦嘅。東莞燒鵝係瘦係。咁同埋咧，佢哋都係有配涼茶嘅，你飲啖涼茶咁咪天氣凍啊，多好嘢食啊！天氣熱咧，你揾個餐廳咧，大多數咧都係第一個條件就係要有冷氣。
其他先至係次要嘅。冬天你係啊，可以咁樣坐喺樹底，上邊就係樹嚟嘅，咁食住燒鵝，前邊個煲嘢滾緊。點解食燒鵝先咧？怕佢凍咗，凍咗就唔好嘅。油脂非常豐富，咬落去咧爆汁嘅。咁你覺得漏咧，就飲啖涼茶，同埋仲有油鹽飯喺嗰度等緊我，食多件燒鵝先。大佬咁大一煲12蚊， 12蚊，唉無從下手，點樣搞？油鹽飯啊，唔油鹽啦，我算你，淨係普通煲仔飯啫。煲仔飯啊，佢話佢唔黐底喎，嗱，一唔落好多油去整個煲底飯咧，係咁噶嘛。可以話煲，少少窿係咪？少少窿，佢唔係嗰啲窿到。似細個食嗰啲。嗯。細個啲電飯煲容易窿咧，就係差唔多嗰種感覺。住食個油鹽飯咧，我諗住食多件燒鵝。個鵝髀太大嚿喎，我唔食啦。食多件呢個部位咧。燒鵝同呢個。呢啲配白飯，夠晒飽啦。哇，係㗎。肉啊，啲燒鵝。證明係鵝。鴨啊冇咁好肉。鵝，肯定鵝啊！今晚唔使食飯。今晚唔使煮飯啊！今晚唔使煮飯。哇！成隻鵝嚟啊！已經熄咗火，我哋怕佢熟嗰頭。我哋整啲鵝血食下先我。哇！咩料都有啊！咩料都有齊啊！鵝腳翼我見到，鵝掌翼啊，應該唔係腳翼添啊。鵝掌翼啊！掌翼嚟嘅。哇！正啊正啊！要唔要？咁等陣先，等陣先。嗱，呢度仲有真係掌翼啊！腳翼啊，掌翼。唔係鴨腳啊，係掌鵝啊！係。呢嚿係咩啊？河頭。鵝頭。鵝頭嗱，仲有成隻掌翼嗱，鵝髀有鵝，係啊，成一腳。咁多料嚟喎，好多料啊！你唔慘嘅真係成鑊都係你。你諗你就係食表面一路食落去，哇！真係誇張，打包打唔掂。打包啊！我又開車啦，唔係，好在今日都係最尾一日啊！係今晚繼續食啊！我繼續食個燒鵝，樣樣都好食。問我一個問題，究竟喺南沙過嚟有幾遠咧？嗱，我哋咁計啦，喺萬頃沙地鐵站，萬頃沙地鐵站就係18號線嘅終點，即係嗰部好快嗰部車咧，好似過幾日咧就東站開通㗎啦嚇。咁咧喺呢度過去咧係咁嘅，就係45分鐘，講緊開車啊嚇，45分鐘就去到萬頃沙地鐵站嗱。鵝腳啊，可能差啲，即係要開翻佢。呢個我想食。呢個好韌嘅喎，因為個人未燜夠啊？哦。鵝肉咯，咁我食。鵝肉就得啦。食鵝肉啦，嗱呢嚿啦。係啦。呢嚿啦。好正，你可以試一嚿。等我試下先嗱，因為裏邊咧有嗰個叫咩菜話？牙膏菜。嗰個叫薄荷啊。薄荷菜啊。佢肉咧就咬起身啊，就肯定都係鵝啊，就冇燒鵝呢邊咁有咬口嘅。佢係仲可以再燜陣都唔會覺老，同埋咧下邊啲菜咧，其實我唔係太喜歡嘅，不過咧同琴晚就唔同啦。琴晚咧係擺晒落去煮，擺晒落去煮，咁啊搞到最尾咧就都湯粥都係。嗱，呢個鵝肝啊，有鵝肝，晒㗎啦。係。哇！呢煲嘢真係抵喎。係啊，鵝肝又有，買都要。90蚊。98蚊，仲要有個煲。係啊，仲要炆埋俾你落埋菜。真係買都要。唉。嚿鵝血食啊！好食啊，好滑啊。佢個鵝咧都係有簡單碌過下嘅，即係喺個鑊度咧過一過咁。試下個。鵝肝。真係抵食啊！好啊，全齊。好滑。佢落咗嗰個菜之後咧，買都要買生嘅嗰啲好流嘅感覺更少，咁啊或多或少都有少咁多肉係咪？但係落咗嗰啲菜之後咧，就冇令到佢更奇怪啲味道。如果咧洋人咧都接受到燒鵝，你唔好俾佢睇個頭就得㗎啦。
佢接受到燒鵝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係我哋嘅廣東人咧，就可能會更喜歡呢個，唔係話燒鵝唔好，呢啲咧就更捐窿捐罅先揾到嚟食。先頭我哋揸車入嚟嘅時候，喺嗰條公路一兜入嚟，個老婆話咁都行得到嘅呢路。哇！呢啲咁嘅地方有嘢食嘅。係咯，佢喺度懷疑咁啊，慢慢呢條路行到見到前後都多車，就知道似樣啦。咁嚟到呢度門口停車，停得幾辛苦啊！啱好有客人走，佢應該係打包燒鵝嘅，因為冇咁早食飽走噶嘛。咁樣先褪到個車位，因為又要去翻後邊嘅。嗱，特斯拉呢部車咧，各方面都好，就係嚟到啲村裏邊揾食咧，就冇歐拉好啊。歐拉嗰部車咧，幾個位都攝得到嘅。特斯拉呢部車先係去到停車場出嚟，又都幾頭痕。包括嚟到而家呢個村裏邊，因為村通常啲路都唔係好規範，要捐窿捐罅揾咧，就歐拉好嗰部車仔咁細部。但係你話停唔到嘅位喎，係啊，停唔到，個眼金金望住你，佢都冇你扶嘅。咁但係咧歐拉就高速就吃虧啲啦，行又行得遠啦，各有千秋嘅，一定係咁嘅啦。特斯拉就行高速咪有自動駕駛咁啊，慢慢揾啦。係接落嚟咧，我哋係煮啲菜。阿老細咧呢個雜菜啊，佢係切到一段段嘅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咁樣擺落個煲，擺喺側邊呢度。你唔好擺正中間。第一我哋唔想令到佢啲味變到好淡，咁但係或多或少都會噶啦，分埋一邊，好夠味。同埋咧個鵝咧仲可以再燜一燜。呢種啊係薄荷嚟嘅，放落去係咯。睇個樣唔好睇，其實幾好食。係咯。真係呢啲啊，唔汁唔味。咁另外仲有呢個飯咧，我哋食唔晒，我哋打算咁嘅，攞翻去今晚可能炒冷飯，呢個好啊。嗱，放啲菜。放啲生菜啊！放啲生菜係咪？生菜嗰個娃娃菜唔要，佢係雜菜，啲錢都係雜菜啊！10零蚊好似嚇，10零蚊一兜啊！啊，如果你話喺商場嗰啲咁啊，真係又係10零蚊，10零蚊啊，幾平咁。咁然之後咧就要攞個筷子啦，或者你技術好啊，攞個鑊鏟壓落去，咁樣壓落去。哇！正！咁佢咧就唔好浸咁耐，啲菜趁佢一轉咗食得啦，一轉咗走咗青啦，咁咧就食，浸喺佢出水嘅就唔好嘅。嗱呢邊喺度燜緊鵝，呢邊喺度烚緊菜，燜下腍啲仲好食。天氣凍咪要食呢啲啦，乜嘢？哇！咁啊，撈勻晒啦，差唔多得噶啦喎啲菜，要索滿嗰啲汁先得噶喎，嗰啲鵝汁都好食㗎。嗱，可以啊，差唔多。喺屋企買你都整唔到。點整呢？真係咁，鵝本身都唔平。係啊，唔平啊。後尾就以一個菜嚟結束呢一次嘅梗係返屋企仲有得食。哇！索滿嗰啲鵝汁好好，熟咗可以打過關㗎咯。我老細嗰度有好多打包盒㗎，個索汁好啊，非常之好。而家落又好喎，再乾水啲嘅話咧，落咧索唔到汁㗎喎，又或者會鹹㗎喎。而家落啱喎，嚟到差唔多埋單嘅時候，呢個燒鵝呢部分咧已經停住咗啦，因為佢油脂比較多啊，天氣又比較凍喎。所以呢種一定要飯。一定一上嚟就要食。同埋你可以當攞煲仔飯喎。咁啊唔同，唔好搞到煲仔飯。唔係，即係攞啲飯啊。之話咧，如果你食飯咧，你就擺啲飯度咁啊，即係嘅熱一熱佢咯。所以有時候我哋出到去一啲服務比較好嘅餐廳有燒鵝咧，佢嗰個燒鵝咧就下邊有盞燈熱住。其實咧同大家講，作用不大。嗰啲88蚊有冇咁大聲？梗係冇啦，嗰啲係88蚊喎。幾嚿㗎咋？幾嚿擺得靚啲，佢嗰啲頭尾尾啊，嗰啲頭啊，嗰啲鵝髀啊就冇咗㗎喎，淨係得嗰幾嚿。至於呢個咧就仲係好熱嘅，火已經熄咗㗎啦。熱辣辣嘅大佬。嗰啲鵝油都係會有少瓊，但係當你一翻動過，嗰時咧，所以點解話叫一個呢個就係咁解啊？
我哋先頭諗咗好耐，唔叫呢個，淨係叫燒天熱就鵝。未必會叫嘅。係啦，天意可以唔叫。唔係你一家人嚟食抵嘅呢個，佢真係好多嚟嘅，多過呢啲啊，因為佢啲鵝腎鵝血俾翻晒你。嗯，你話多到係食幾餐。半隻鵝嚟啊，足嚟啊真係。尾埋單225蚊，至於佢咧就喺度打緊包，今晚繼續佢咧食呢個㗎啦。即係仲可以繼續打。係啊，打鍋或者再落啲菜，係呢天氣凍好啊。你咁凍，你咪繼續打邊爐咯。嗯，哇！真係。凍冰冰好啊如果你話依個佢又仲抵先，嗰啲牛雜俾晒你。呢個性價比高啊。性價比高。係啊，幾大兜。食飽飽220蚊埋單，嗱嗰度啊斬燒鵝嘅原來，好多客人咧食到津津有味啊！呢度咧就一定要多啲人嚟啊，更好嘅。我哋咧搞到2/3都係打包咯。未遇到今晚食。唉，日日有啲手信賣下咁啦。雞蛋糕啊、釋迦、小朋友玩具都有嘅。都翻去啦，喺呢度開車經南沙翻去喎。大概係90分鐘啫，個半鐘頭左右就到。翻到我屋企啊！嗱，就係依一度喺自己嘅村入邊，自己個院大院咁啊，然之後就擺幾圍，有一部公交嘅喎，原來係啊嗱，即係等於喺自己間屋入邊擺啫嘛，即係佢就慳咗嗰啲成本，就係慳咗嗰個租金啊嘛。呢啲啊叫酒香不怕巷子深，就係呢一種啊。你睇下，你點諗到啫嗱？唉，咁啊，你話值唔值得嚟？其實都值得嚟嘅。即係特別係即係譬如你哋嗰種開車嚟嗰啲啦，例如好似咩港車北上嗰啲，好似尋日我哋撞到個觀眾嗰啲咁樣，咁你反正翻香港㗎嘛，咁你可以其實順路經過嚟呢度食完之後打包埋翻。係啦，食完啦，翻去香港順便繼續食。今晚繼續嘅食，係啦係啦。食唔到啊呢啲。真係食唔到啊，因為呢度啲鵝新鮮鵝嚟㗎嘛，佢鵝係新鮮㗎，而且佢自己整啊，好好食啊真係。好食過東莞燒鵝啊。同埋咧，你好食過咧廣州嗰啲市場嗰啲，老實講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呢度咧，畢竟咧係新鮮鵝現烤，都係攞貨嘅。市場係攞貨啊嘛，佢呢度唔係攞貨啊，最主要，所以嗰個標準唔同啊。你唔好以為200幾蚊咁樣，以為好貴，其實一啲都唔貴。唔貴，梗係唔貴啦。佢全隻都係89啫嘛。係啊，全隻鵝89，我係220蚊啊，又包嗰個叫咩？有菜啊，有油鹽煲仔飯啊，先10幾蚊嗰個油鹽煲仔飯，一大兜邊度食得晒啫？咁同埋咧嗱，行到盡頭呢條路啊，睇上去嗱，一行到盡頭已經係高速公路入口。係啦。港澳高速咁啊，去澳門應該係。係。公交得一條叫3560，呢啲啊，你啊真係要捐窿捐罅嚟先揾得到啦。地膽，地膽啊！我哋都係睇嗰啲社交媒體啊。呢啲一不嬲都不准外傳嘅。係啦，人哋自己村，係啊，人哋自己村嘅村民自己開。先頭埋單老細都話你拍嘢啊？有嗰句講嗰句啦。其實都係啲村民自己開嘅啫嘛。咁啊，你又要好食，又要平，又要靚啊！真係就只能夠咁啊！而且佢嘅食材係唔差，食得盡。嗰隻鵝啊，又好新鮮，有啲肉香味啊。肉香味。係啊，靚唔靚就係有冇嗰種肉香味，同埋佢嗰隻燒鵝咧燒得好透。係。好透啊！將嗰啲肥嘅其實燒咗出嚟啊！有啲燒鵝咧，佢係燒唔透就會偏肥啊。即係嗰啲油啊，油脂。佢燒得幾好啱。哇！爆汁啊！太多又燶，係啦係啦。太少咧又好似食緊炆鵝咁。啱啱好。啱啱好，呢度係幾成熟。唔差，即係排到好前啦都。燒鵝之中佢都排到好前。
即係我哋食過嘅燒鵝入邊。中山燒鵝其實唔差啊！係哇，中山都幾多好嘢食喎！係崖口嘅煲仔飯啦，港口嘅排骨啦，都唔好講石橋煙墩嘅燒鵝啦，三角又係燒鵝啦，咩煲仔粥啦，呢度係嗰啲叫三噸咩墩啊？中啊，民眾嘅燒鵝啦，呢度叫民眾，哇民眾村啊鎮啊，民眾鎮。哦，呢度起條路。即將轉左，啊呢種嘢就轉左，然後點講啊？即係如果你話冇呢啲村嘅，你咁啊冇咁平噶啦，買少見少嘅呢啲就屬於佢平係因為真係就成本低啊！即係人哋真係係咁多料啊，俾翻咁多你嘅，買少見少嘅呢啲地方。即係如果你話全部拆晒咁樣，哇！你喺商場話揾間好食真係好難。咧我哋去商場諗住食都唔掂當啊，同平靚正啊掛唔到鈎噶啦喺商場。喺東鎮方向行駛，進入迴旋處，喺第一出口駛出，往廣州、深圳方向行駛。廣州、深圳方向好快喎！係啊嗱，哇！港澳高速一出嚟就係啦，哇係，咁啊真係快喎！一落高速係如果你想買蕉啊嗱，呢度燒埋添，買蕉啊嗱，即係如果你可以停低部車啊買下蕉啊，南沙蕉。呢咪揸車翻嚟玩嘅妙處。係啊，大灣區美食遊啊，就係咁啦。大灣區啊，夠晒你玩啊！哦，全部賣蕉啊！哦，係啊，佢可能揾整條路方便啲啊，俾啲村民眾啊。呢個地方就係叫民眾。到達民眾收費站。你睇下呢啲一嚿嚿唔知係咩嚟啊！港澳高速啊，應該係經南沙翻去係咪？係南沙港快速。係啦，就唔行港珠西線啦，唔係嗰個方向。南沙，因為我哋其實一過去就係南沙㗎啦嘛，係啊，好近嘅就係呢度嚟南沙。山啊，屬於由南往北啊，都係屬於比較富饒啊，即係該有嘅都有啊，有工廠啦，有養殖業啦，有農業啦，園林噶啦，有城市啦，有村莊啦，有河流啦，有山啦，有海，佢真係咩都有，百有，而且佢喺大灣區嘅中心位置。右邊收路，左邊收路，好多橋啊！中山整到好多路，跑車，領克零三，嗰度好似跑車啊！唔係原裝係咁嘅。咁啊成，你睇中山，呢度仲係屬於中山，你睇嗰啲橋，大搞基建嘅佢啊！搞基建，即係嗰啲橋真係多好多。廣東啲基建做完係用得到㗎嘛？係啊！即係嗰啲橋啊！你睇我哋由中山去到江門10幾分鐘就到啦。係啊，誇張到過咗條橋就到啦。13。哇！開咗10分鐘，我哋已經由對面嘅中山嚟到廣州啦。呢個屬於廣州嘅南沙。咁啊，由南沙翻到去我哋呢邊都仲。廣州城區。係啊，方向。2.1公里後向右前方往 S73。南沙快速港啊行。南沙快速。
沙港快速路先叫。係啊，南沙港快速路啊，呢邊已經係屬於廣州啦。廣州嘅南沙，咁啊樓價又真係又差好遠啦，又而家嚟到廣州嘅樓價喺南沙都唔平啊，都要萬幾啊。係啊，但係你睇下啱先，中山萬幾好。哇，中山萬幾啊，可選擇好多啦。即係點講咧？貴係貴喺邊咧？廣州貴係貴喺嗰條地鐵，唯一嘅就係比較方便啦，地鐵比較多。南沙仲種緊禾啊！係啊，假㗎。仲種田㗎，種蕉啊！換第二條高速啊！南沙港快速路啊！最多嘅南沙港快速。係啊，14衝就係行呢邊啊！係啊。尋日我哋咪21衝14衝。係啊，經過江門嘅有個觀眾香港嘅港車北上佢啊，佢係跟住我哋去食，又話去14衝嗰度食。呢一邊就係南沙，跟住佢就開始佢嗰個自動駕駛啊！因為佢係可以幫我哋限幾多，佢又開翻幾多啦，盡開又唔使話自己心急啊咁樣。係啊，個勻速㗎嘛又。勻速，你冇乜嘢好講㗎。係啊。而且咧100最好嘅。係啊，因為呢條路咧唔可以開82嘅。南沙港快速路係開100嘅啫。所以我哋去中山咧，就一係就行嗰個港珠西線，一係咧就行南沙港，行經呢邊，係好多條路可以過到去，好方便。你睇下，南沙仲係一望無際嘅田野啊，而中山嘅咧一望無際嘅魚塘、脆肉環、生魚。南沙仲喺度種田，中山養殖業啦。啲蔗仲有啦，全部都係蔗，全部都係蕉樹啊！呢邊南沙最多嘅咧就係蕉，蕉門啊，蕉門大橋咯，種蕉好多嘅南沙。中山以前又係好多種蕉嘅蕉樹啊嗰啲，不過而家好似少咗，中山都冇咁多，南沙最多。蕉啊、雞屎果啊、楊桃啊嗰啲農產品好多。我哋落到翻嚟廣州啦。嗱，呢個咪去天河蕉門啊嘛，天河到南沙巴士都幾錢添？31蚊，31蚊啊！由嗰個咩過嚟31蚊。民眾嗰度。如果你想平啲，就係過咗嗰條橋，跟住就喺係啦，過咗嗰條唔知係咪叫環力大橋定咩橋啦？反正一過咗南沙之後，你係落高速，咁你就一路開翻嗰啲國道，咁你翻嚟國道都唔係好多燈嘅。係啊，都好快下嘅都，但係都要2個鐘嘅其實都。咁你而家慳咗1個鐘咯，可以。即係如果你哋翻嚟喺廣州開車咧，唔好急。急唔嚟啊！係啊，條路你又唔熟，你又有睇。啲路又窄，車又多，冇得急㗎，真係。慢慢行啦，一步一步跟住。你唔同話你喺高速咁，你就整個自動駕駛。嗱，你翻到嚟你夠膽自動駕駛？有人夠膽㗎。你要好熟嗰條路。因為有電雞又食。翻到嚟21分鐘塞車喎，冇大到唉。
廣州咋，而家未生，啱啱佢落到去就塞啦。 600米後靠左行駛，請提前走。點講咧？其實喺中山翻嚟咧，或者已經算好嘅啦。好快嘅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喺西面啊，仲塞啊！喺西面啊，即係嗰啲廣佛肇高速落嚟啊，喺高速啊已經開始塞啦。唉，嗰邊真係仲頭殼赤啊！所以點解話翻嚟市區？即係喺廣州，我哋都好少話開車啊咁樣。因為你開車，第一停車費又貴，第二地鐵周圍都去得到啦。嗱呢度你啊，你睇下，好混亂㗎。呢度一定要行到最右車線啊！前邊嗰部港車又同我哋一樣，呢個方向。減速，即將進入嚴重塞車路段，長度2.6公里，預計通行時間24分鐘。啊，仲長咗。人多咗啦。唉呀，跟咧，慢慢跟啦。塞到呢度開始。係咯。雖然前方擁堵，但你仍在最優路線上。最優路線冇得揀咯，例牌塞車嘅呢個位。真係例牌塞車，就係啱啱嗰個企大門口嗰段啊，一路塞到去。即係如果你喺東面入嚟嘅咧，就係呢個位啦。係啦。如果你喺西面嘅咧，就由落高速都未人落高速啊，已經開始塞㗎啦。係啦，就要我揀車道㗎啦。唉，嗰度仲恐怖啊！廣佛肇嗰邊真係塞車塞到啊，喺高速啊已經塞啦，塞到你真係啊冇脾氣啊！幾咯？嗱，而家又唔係翻工，又唔係成日。係啊。下晝係2點幾嘅時間啫嘛。星期六。星期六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唔知點解。都唔知點解塞嘅。終於翻到嚟廣州，好大度。其實已經翻。已經塞咗好耐車。塞咗好耐車㗎啦。係啊，塞咗好耐車。講下點解塞？點解塞車係冇得點解講咗塞車，車多咯就係。車多咪就係塞車咯。已經好熟㗎啦，呢條路我行到。唉，都未人到企大門口。係啊，唔係過企大門口啊，好多喎又。唉，翻到嚟龍津路，哇，咁好生意喎呢個咖啡店。原來咧星期日星期六呢度係好旺嘅。咁我去做乜嘢咧？我去前邊龍津路市場買啲湯圓啊！突然間喺路上醒起聽收音機，原來今日係冬至日啊！平時咧我哋係真係經常會嚟龍津路呢邊㗎。咁啊，今日係有活動搞啊！哇，嗰啲公仔擒上樓上喎，教啊真係！平時我離開呢度嘅時間咧係朝頭早居多啊，或者傍晚啊，咁啊冇乜人好正常。今日啲後生仔全部嚟晒呢度使錢啊，有個玩樂啊嗰啲咁咯。我咧就唔會再入個商場裏邊唔係市場裏邊買嘅，應該嗰個廣州酒家就會有得賣嘅啦。同埋呢度都好似叫緊咪喺度賣散裝湯圓，廣州酒家好啲。唔知呢度有冇咧？有啦，我都見到。上邊擺住嗰啲，我老婆話叫買芝麻味嘅黃米湯圓啊！呢個日式嘅便利店咧，聽講話佢哋會撤出中國市場。我諗唔到咧，因為仲有幾日就過年。我諗唔到咧，燈都熄埋嘅喎。究竟係因為撤出市場啊，定係唔撤啊？因為有陣時係咁巧冇電咧，咁就不得而知嘅。唔係喎，連隔離大排檔都熄埋燈喎，咁就唔關事。呢度咧就嗶哩嗶哩嘅一個大會員活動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咁巧我就係嗶哩嗶哩大會員。佢哋係嗰啲好年輕嗰啲活動嚟嘅，不過有音樂太多。哇！嗰個車整到幾靚，後生就唔同啦。終於翻到嚟屋企啦，呢兜飯咧就我嘅。仲要唔要？我唔要頸嗰啲。頸唔要啊？好食啊！你要，我唔頸嘅。呢嚿要唔要？呢嚿嗰嚿咩嚟㗎？呢嚿係鵝肉啊！鵝肉係咪㗎？係啊，腸要唔要？唔要。呢啲？唔要，我就要髀都夠啦。咁啊係咁咯。你咁樣呢啲夠㗎啦？你唔好理我啦，我啊唔係好食啊。今次又嚟睇一個女嘅作品。哎呀！呢個賣相就好
一般啊嚇，都唔嚇死叫一人啊！般啦，甚至可叫差。換個角度睇下，佢裏邊係有唔知搞嗰啲乜鬼嘢。嗰個係芒果嚟嘅，嗯，有啲 cream 啦，應該係。搞埋晒啲古怪嘢之後，個包嗰個蛋糕皮好似唔差㗎，你會唔會攞上邊嗰啲先好啲咧？唔係啊，似係嗰啲食得到啊都食得到㗎，唔係食唔到。食得到，就係整個賣相差啫嘛。整得醜到，嗯，就係醜樣，哇！呢個醜樣會唔會太多咧？多啊，咁就咁咯，就咁食下先啦。食下先啦。試食時間到，係有芒果，專程走落去買。好好食啊！個樣就0分，味道就好高分。嗰個 cream 好好味，食台靚啊嘛。蛋糕都唔差。係啊。同外邊賣嗰啲一樣，就係個樣唔得啫嘛。嗯。佢整唔好個樣啫嘛。交我個。嗰啲 cream 好好味啊。好食啊！嗯。真係好食啊！就係個樣醜啲。係咯。個蛋糕好似係買翻嚟咁嘅。夠濕咁。有學問嘅原來。佢講過，但我唔記得。即係佢仲係濕潤啊！濕潤好食好多嘅。有咬口裏邊，唔係淨係得啲空氣。係啊。佢啲包都好差，至於呢啲就似嘅啫嚇。就係捲得唔識捲啦，手彈檔。可以啊。可以啊！你呃我話係買翻嚟，即係冇俾人食過個邊皮嗰啲，我都信。味道幾好啊！整到就係個樣衰。呢碟俾下邊碟先好，再由佢特寫。好食啊個皮。係啊。呢個皮啊。嗰啲 cream 幾靚。呢個蛋糕皮都好食。係啊。好食喎，真係。因為點解啊？你自己用嘅奶油靚啊。係。出邊啲奶油我哋麻麻地啦。上次喺有一間茶樓嗰度食嗰啲，食影相好睇啊！影完相啊真係啊，嗰撇奶油都唔食啊。